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啊，咁中秋節就快到啦，所以咧一連兩集就會同大家整兩個唔同嘅菜式。放心，兩個都係好簡單嘅。咁今次會整嘅咧就係呢個蒜蓉粉絲蝦煲。呢個蒜蓉粉絲蝦煲嘅做法咧係好簡單嘅啫，而且30分鐘咧就可以完成噶啦。煲好之後咧就可以熱辣辣咁樣拎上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大概3至4人嘅份量。好，咁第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咗啲配料先。咁就有呢個蒜蓉啦，我哋就可以放去攪拌機嗰度打碎佢，又或者你用手切碎佢咧都 OK 嘅。咁大概咧就係呢一個狀態啦。然後咧就可以將啲乾葱頭咧切碎佢，仲有大概4片薑啦，都係一樣切碎佢嘅。咁下一步咧就可以處理個蝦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將蝦頭眼同埋個尖角咧剪走佢，仲有蝦腳都一樣剪走佢。咁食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啲，同埋冇咁容易吉親啦。就係咁樣剪乾淨晒就可以噶啦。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把鉸剪攝入去蝦頭後面嘅部分，慢慢沿住個蝦背剪開佢。剪開咗之後咧，你打開就會見到條蝦腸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順便清走埋條蝦腸，就係咁樣慢慢拉佢出嚟就可以噶啦。咁處理好嘅蝦咧就可以放喺雪櫃嗰度備用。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浸個粉絲啦。咁就可以將個粉絲咧加啲凍水落去啦，浸個面，浸大概20分鐘咧就可以拎起佢噶啦。咁今次呢個粉絲咧，我就係揀咗用泰國嘅粉絲啦。大家喺嗰啲東南亞嘅食品鋪就可以買到噶啦，紅色包裝嗰隻。咁食落去咧個粉絲係會爽口彈牙啲嘅，就算你煮耐咗咧，佢都唔會一劈劈咁樣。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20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粉絲擎乾水，再剪短少少，咁食嘅時候呢就會方便啲啦。好，咁好快手咧處理晒所有食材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煮啦。咁就要介紹下今日嘅主角就係呢個刀乜嘅純正花生油。咁呢個油呢，係用咗頂級嘅花生精製而成，所以花生味係好香濃噶，可以提升海鮮嘅鮮味。而且咧呢個純正花生油係冇膽固醇，當中嘅單元不飽和脂肪酸呢，仲係有助保持心臟健康，咁就特別適合關注血管健康嘅朋友啦。咁有用開刀乜嘅朋友呢，可能會留意到佢最近嘅樽身有少少唔同嘅，就係新增咗呢個調油扭扭蓋啦。咁呢個調油扭扭蓋呢，係佢哋嘅專利技術，只要你扭一扭樽蓋嘅金色外環，就可以輕鬆調節樽口嘅大細。咁你想倒幾多油呢，都可以好輕易做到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即刻試俾大家睇下，扭細少少個樽口先，大概呢倒1湯匙嘅油落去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爆香個蒜蓉啦。咁蒜蓉呢，就唔好一次過倒晒落去，我哋將一半大概15克嘅蒜蓉呢放咗落去爆香佢先，咁就可以開細火，慢慢將個蒜蓉呢炸到變成金黃色。就係咁樣將個蒜頭咧爆到變成金黃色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剩低嘅蒜頭啦、蔥頭同埋薑蓉咧都放晒落去，咁就 keep 住用細火啦，慢慢爆香佢。咁當你聞到香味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噶啦，裝起晒所有薑蔥蒜，然後咧就可以將其他嘅調味料咧都加埋落去，有少少鹽啦、米酒、生抽，仲有蠔油。咁因為個蠔油咧已經好甜噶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唔需要再額外加糖。撈勻晒佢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直接用翻同一個煲啦，然後喺個煲入邊咧加大概1湯匙嘅油落去，之後咧就可以將個大蝦咧都放埋落去。咁大家放個蝦落去之前咧，記得要印乾表面嗰啲水分啦，咁就冇咁容易彈油嘅。咁就可以開中大火啦，爆香晒個蝦嘅兩面。咁就唔使煎熟個蝦嘅，純粹咧就係想爆香晒個蝦殼，然之後咧有少少蝦油啦，等個粉絲煲食落去更加香。煎香咗個蝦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大概1茶匙嘅蒜蓉醬加落去，同個蝦炒埋一齊。咁撈一撈佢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夾起個蝦噶啦。咁下一步我哋就可以喺個煲入邊呢鋪啲娃娃菜啦。咁如果個娃娃菜係太大棵嘅話呢，大家就可以喺中間切開一半，咁食起上嚟呢就會容易啲啦。鋪完娃娃菜之後呢，就可以淋少少呢個蒜蓉醬汁啦，再鋪埋粉絲，都係一樣加少少呢個蒜蓉醬汁。然後咧就可以加啲熱水，咁就唔需要加好多水嘅，因為個娃娃菜煮完之後咧都會出水。然後就可以冚蓋用中火煮3分鐘。3分鐘之後，最後放埋呢個蝦，將所有蒜蓉醬汁咧都倒晒落去，平均鋪滿晒成個煲。然後冚蓋用中火煮多2至3分鐘。咁最後咧，我哋滲少少蔥花上去就搞掂噶啦。想再靚啲嘅話咧，就可以加少少紅辣椒。哦，係啦，咁話咁快呢，我哋今次呢個蒜蓉粉絲蝦煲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個蒜蓉汁咧已經掛晒喺個蝦上邊啦。
咁食落去呢係好香好香嘅。但係個粉絲先係精髓，佢係吸收晒所有精華同埋個湯汁咯，真係好好味呢個。同埋擺咗啲娃娃菜墊底呢，就唔驚個粉絲會黐底啦。係啦，咁今次呢個蒜蓉粉絲蝦煲就完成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， 同埋撳埋訂閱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離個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另外，如果你都整咗呢個蒜蓉粉絲蝦煲嘅話咧，歡迎 send 相俾我貼堂，又或者聽翻我等可以睇到你嘅完成品圖。刀乜嘅油咧，喺各大超市就可以買到噶啦，咁大家咧就可以去超級市場揀自己想要嘅油啦。咁下集咧就會同大家整呢個超香口嘅椒鹽豬扒，唔想錯過嘅話咧，記得撳訂閱之餘要撳埋隔離個啷啷啊！咁最後咧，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有咩片想拍嘅話都可以留言同我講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